自己咩名啊？青木堂烈大夫改使唔使咁樣啊？好癲哎呀，話佢而家播埋片，使唔使咁？我而家揸住杯，有冇搞杯錯啊？紅酒同大家講，我要強烈譴責頭先個桑比扮我。呢個簡直係人渣，大家千祈唔好信佢。強烈譴責呢個桑比，打鑊佢。大家認住我呢個樣，着住恤衫，打呔，揸住杯紅酒嗰個先至係真正嘅烈大夫。有冇人可以嗱幫我將呢一段片段剪咗嗱，出仲有呢嚟張紙仔，大夫話俾佢聽就有係我啱啱寫嘅藥方。佢。你啲字調轉咗喎。係因為呢隻古文嚟嘅，所以你哋睇唔明。你嗰個口嗱，呢個藥方係講啲咩咧？你嗰個嘴型唔啱啊，桑地。